然後你咪絕經，你啲姨媽巾全部我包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手機開咗未啊？人個個都靚女嘅。你包最唔值錢嗰啲事，姨媽巾使得幾錢啊？你話你幫佢養個小朋友咧，佢生啊？所以咧，我仲想而家趁我而家後生啊，可以生再生翻個咯。我同你講，你同佢生咗咧，你會後悔一輩子嘅。佢根本唔想同你生，因為佢都唔夠膽承諾，佢以後點樣去見人啊？佢廿幾歲，你閪佬你唔知50歲定係40幾，我唔知你。唔係啊，佢廿幾歲啊，到時候我小朋友20歲，佢怕10幾嘅陰公。我都好唔捨得㗎。我打你而家50歲係咪？你過20年你已經70歲啦，你而家咁樣你捱呢啲做乜嘢呢？呢個男仔隨時會離開你嘅，你咪擁有而家嘅一剎那咪算數咯。你同佢冇好結果嘅，雖然冇好結果，但係過程都係美麗舒服嘅。真係啊！你又開咗你個男朋友，又開咗你錯過嗰個 咗呢 BB，次機會咧，咁過咗幾年可能我就生唔出㗎啦。咁我咪而家生痔瘡咯，一定要生小朋友嘅咩？咁你生唔出嘅，你擔憂啲乜嘢呢？你真係諗住同佢開花同埋結果啊？係啊，佢應承過我話同我結婚㗎。唉，你真係賊懵懵嘅。我同你講啊，咁你同佢結咪係咯，你連上嚟做乜嘢？你開咗花啫，佢唔想落個細佬哥咯，即係。佢而家話都未做好做老豆嘅準備喎。我你講而且呢啊，個男嘅一話唔要嘅話，你要咗以後個細蚊仔有排你受，你自己一個人你50歲，你仲要湊住個小朋友冇收入，你睇下佢理唔理你嘅？你問下佢，問你攞成零用錢嘅，而家佢廿幾歲。所以我而家聯想你，咪想小燕姐姐問下佢到底之前咁樣講嘅嘢係咩回事？哎呀，你真係真係戀愛佬嚟嘅。你黐鳩線嘅，邊個同你拍拖嘅時唔可以細三文啦？講啫嘛，又唔使錢。特別係呢啲男仔啊，特別係而家啲男仔，即係佢冇諗住話同你點樣嘅。你睇下，你叫阿表妹啊，我哋以前啊食餐飯啊30-40蚊，佢都我哋都嫌貴啊。佢行到出去咧，佢入邊食自助餐啊，佢話100蚊都係正常嘅。佢話俾我知啊，食個自助餐。咁但係我哋嘅感情唔係咁噶嘛，咁都係真愛嚟㗎。如果好聽唔係，嘅説話，邊個唔識講啊？到最後邊個做到啊？你而家有咗，佢負唔負責任啊？佢唔負責任啊嘛，冇頂。係啊，佢或者佢而家愛你嘅，但係咧佢後邊咧佢會覺得原來都唔係咁樣嘅，因為我哋嘅青春仲喺度綻放緊，但係你已經係含苞待放咗㗎啦，你而家一片片咁樣落嚟㗎啦，你花謝花落啊，你明唔明啊？而家變成一朵殘花，明唔明啊？其實咧，你後邊咧你會演變成一朵敗柳啊！你以為你鮮花？唔係，你以為佢牛糞啊？你以為你兩個絕配㗎？唔係㗎。你個女嫁咗未嘅啫？你做咗婆婆未啊？咩問人哋做咗婆婆嘅？嚇？有個女啊嘛，係啊，佢女25歲啊，做婆婆好正常啊。未啊，你真係啊，你個女都要面嘅，姐姐你冇生啦。唔好生啦，真係嘅，呢個平常心同你年紀一樣都唔嘅。化嘅真係。哎，我落平常心同你年紀。你哋個個都冇資格講，你哋係啊，心姐呢個姣婆上嚟啦，心姐同我教訓下佢，心姐。我唔教訓人，你哋都冇經歷過，係我先有資格講，我經歷過。你哋3個都唔得，已經同啦，從飛都唔得。姐姐我幫你，姐姐我幫你。心姐最明你啊！姐姐係咪走咗啊？經歷過，唯有經歷過嘅人先係可以明白我同你講，嗰種感姐姐我受經歷過㗎。，你收聲啦！既然我上嚟幫你嗱，姐姐第一，我同你經歷過，我已經絕你未絕，講俾你聽，姐姐。但係咧，我講俾你聽一樣嘢嚇，姐姐，我頂籠俾到你55,000，你就已經絕㗎啦，冇話唔絕㗎啦，好多都已經80都已經絕㗎啦，55,000就嚇，姐姐。我同你講一樣，第二樣。到你10年後，唔好話10年，5年後啊，水廠、電廠都唔收你錢㗎啦。嗰陣時，你係咪想你嘅男朋友做和尚？冇希望嘅，冇機會㗎。我同你講，呢個男仔佢只會陪伴佢走幾年㗎啦。你唔好講住，你都唔懂呢樣嘢。你行埋一邊㗎，大姐仔。好啦。姐姐，你係咪想你個男朋友做和尚？5年後啫，唔好講時間耐，5年後。第三，你話佢當初承諾你乜嘢？點解佢同你承諾？因為佢就想追你，所以同你講。
點愛你點成？姐姐，你幾廿年前、你20年前你都試過啦，你老公都係咁樣同你甜言蜜語啦，係咪啊，姐姐？男人同我哋女人甜言蜜語係為乜？就係為追我哋情緒啫。停電㗎，一樣都仲可以噶嘛。姐姐，我經歷過，我係過來人，你唔好駁我。我都同你講啦，我都話嗰兩個匿名上嗰兩個同小燕冇資格講，我有資格講。我上嚟同你講，係停水停電都用可以，點可以呢？人哋而家啲後生仔一嚟就嚟嘅，我哋停水停電點啊？當你呢個咩嗰陣時，你就叫佢冇住，我要阿小圓嗰啲洗潔精㗎啦，乜嘢情緒都冇晒啦，姐姐唔同我兩夫妻，大家都咁嘅年紀，停咗水電啦，我又60，我老公又60，大家理解可以停一停，用咗洗潔精先。但係後生仔唔係個，一嚟就等你隻老香學老甜婆用洗潔精。當其時佢追求我嗰時，佢都知我咩年紀㗎啦。姐姐你而家未停啊，未需要用洗潔精啊！你有經驗，我咁多經驗。女人，咁多後生女，佢唔去追求，佢要嚟追求我咧，仲同我講咗好多啲甜言蜜語啊！姐姐，我話俾你聽咧，個死因為真係佢話你聽要同我過一我講，姐姐。生一世㗎。姐姐，你聽我講，佢點解出邊啲女人嗰啲女仔唔追求你？因為你容易追，出邊嗰啲啊難追，出邊嗰啲咧就要點樣要情緒價值啦，又要買鮮花、買戒指、買食幾多餐飯，但係你唔使，你係免費，你用你情佢嘅都好多㗎，出嚟追。青靚白淨，而且咧佢係大學生，佢啲同學仔都有啲係到追佢嘅女仔嚟㗎。但係佢要使錢啊嘛，姐姐你知唔知啊？仲有一樣嘢，你而家唔係害咗人哋個仔不但止，你害咗人哋個仔，害埋你而家呢個20幾歲個女。點解咧？當你生咗呢個 B 出嚟嗰陣時，你嘅身體狀況已經係好急劇下降㗎啦。我講俾你聽，姐姐，你生出嚟一個可能第日你嘅身體因素出現咗問題嗰陣時，要你而家呢個女幫你養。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我今晚叫佢上嚟，我今晚連佢上嚟。唔該你啦，姐姐，你應該，姐姐你應該已經過咗50我要問一問佢到底係咪好愛我嘅？佢當時都話好愛我嘅，我今晚連佢上嚟。姐姐啊，你老公當時嘅話愛你，我覺得你唔係第一次拍拖啦，姐姐，夠話愛你，當時愛你係免費追到你啊！心姐冇理㗎啦，心姐停啦，唔好理佢啦，人哋有論草食啊，你冇啊！我唔係為個男，唔係為你，我係為你而家呢個20幾歲個女，我係可憐呢個20幾歲呢個女，因為點啊，小圓，佢生完出嚟之後，佢個身體狀況我上半生都為咗個女撲心撲命㗎啦，我下半生都想為自己活翻一次啊嘛。我同你講啊，嗱，我意見咧就係俾你咁多啦，你可以連你嘅男朋友上嚟嘅。我俾你意見咧就係咁樣。嗱，阿心姐你等下我先，我俾你意見係乜嘢咧？你可以同佢反，你可以同佢一齊咁樣。嗰幾年咧，你啲西毛都白晒㗎啦。會白嘅咩？梗係會白啦，我都白啊，何況佢？上邊頭髮唔白，下邊頭髮乜你唔白啊？會㗎，姐姐。唔知啊。我啲鬚都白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啲鬚都開始白啦，所以我就係話俾你知，姐姐。所以我話俾人面前租你唔夠資格，我有資格講就咁啫嘛。所以我第一次聽話俾你知啊。真係㗎，面前租你過滅租都就嚟50啦。我50你都唔差啊，小燕，你跟住尾㗎。所以小燕等我講，我姐姐講嗱，姐姐你想你下半身好，你就唔好要呢個 B 同你男朋友，可以大家得閒就即係玩下遊戲。因為點解咧？如果你生咗呢個 B 出嚟，你個女可能會同你脫離咩關係，你嘅下半身就好凄涼噶啦，姐姐。我係一個過來人咧，唔同姐姐，你係好似阿唐真咁又唔同喎，人哋唐真老婆幾有錢啊？你唔係喎，人哋唐真嘅老婆要求幾高啊？食飯要我食先，講嘢我講咗，你唔駁得嘴，你唔得嘛，姐姐。唔係咁鳩屎啊！好鳩屎㗎，唐真嘅老婆，人哋有錢白你啊！真係啊！唐真都死埋啦。姐姐，我今日唔打麻雀就鬼咁得閒上嚟練，因為今日星期日，我女約我家庭日唔打得麻雀先得閒上嚟練嘅啫。咪先，我同你講乜嘢？係啊，今日唔打得㗎，今日個女約咗啊，唔打得㗎。嗱，姐姐嗱，我講咩啊？點解我今日其實我可以打，但係點解我唔打咧？因為我下半身要靠個女，個女一約親我咧，我乜嘢都唔，我麻雀我都唔打，全個直播間知道我至愛係麻雀㗎啦。點解我唔打？因為
老來從女啦嘛，姐姐。我女約咗我就唔打噶啦，因為我下半身要靠個女啊，姐姐你知唔知啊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好快樂嘅，其實平常心你都。你有乜快唔快樂嘅啫？我要問一問佢係咪真係咁愛我？佢當時話好愛我噶嘛，我要問一問佢。小燕姐姐，真係，我懶得同你講，姐姐，愛係點解愛你咧？我幫你喐，因為你係免費，乜嘢都唔使出去，佢隨時可以喐你喐你，你知唔知？出邊嗰啲姐姐唔係，又叫下嚟嘛，又依樣嗰樣。其實唔係嘅，平常心你話愛咧，應該係會愛佢嘅，或者呢個哥哥咧，呢個小朋友應該係有戀母情乜嘢嘅。即係個人認為嚇，因為我又冇練過佢，但係咧我就阿姐姐你就同佢冇好結果嘅，真係嘅。如果俾你啊，亮仔你制唔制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呢咪啊？咁我又想好奇問啊，咁你個朋友你搞咗佢個仔，冇可能佢咁善正唔揾你嘈噶？未知啊，未公開啊，嚟做應該行咗幾年咯喎，冇可能咯喎。佢都反對㗎。佢都反對得好強烈㗎。如果我係你個朋友啊，連我個仔都唔放過，我連隻閪都撕爛埋話俾你知啊！唔係，姐姐，我想問你，姐姐嗱，你有個女啦嗬？如果你個女揾個大過你個女成20幾年嘅，你會贊唔贊成姐姐？姐姐真愛喎！我會尊重佢㗎。咁你瞓返你落去啦，姐姐，我唔講啦。姐姐你生啊！今晚先連上嚟啦。唔使連啊，你直接生係啦。姐姐，你叫個男仔連上嚟啊！我建議你唔好啦嚇。係啊，你直接生就係啦。你咁愛，兩個都相親相愛一家人啊，生。唔係啊，唔係佢係佢自己單戀愛咋。唔係，所以我想問姐姐，走咗啦，人哋。走咗啦，拜拜啦，唔同佢講啦。